快啲講，快啲講！我好想聽你哋講最冧冧嘅角色，點解中意？Gilbert Grape 嗰時睇嗰套戲咧，就深深眼喺由頭到尾，唔知套戲發生咩事，就係跟住Johnny Depp 嘅啫。咁而家睇翻咧，就先至即係知道佢其實係有演技嘅咯，即係佢20幾歲剛出道嘅時候。當然係睇樣嘅啫。之前睇睇人哋個樣，同埋睇人哋個肉體。而家絕對係幾廿年之後係啊，先至識得欣賞翻佢啲演技咯。Hello 各位同學，歡迎嚟到 Flo 女同學會呢個生活學習嘅 podcast。我係香港嘅 Lilian， 我係喺法國巴黎嘅 Karen， 我係瑞典周遊，我係波士頓嘅 Carmen。上一次咧，我哋咧得3個人啫嘛，跟住有同學仔咧就問點解 Carmen 唔出現咁樣，我好好俾你解釋下。Carmen 唔記得㗎，哎呀，老人痴呆其實，太老人痴呆啊！提早拍金信啊！提早拍金信，其實差唔多可能，其實係都可能唔係早啊，已經去到不知不覺已經要去到嗰個地步啦，已經去到嗰個階段啦。喂，今集咧，因為咧出嘅時候應該係12月咧，咁呢12月大家咧，我根據非正式統計咧，大家睇戲咧係會多咗嘅 ，OK， 因為冇嘢做啊嘛 ，OK， 因為有假期。所以咧，今集嘅 topic 咧就係最冧冧，即係我自己 proposal 就係最冧冧嘅電影男主角或者男角色，好難揀嘅，太多啊！真㗎，我都可以 share 我個即係我嘅 thinking process 成個路程係點樣嘅咁樣咯。好啊，係啊，嚟啊。咁但係係啦，大家可以傾下。嚟啊！你嘅心路歷程係點解會有呢一個 idea 咧？我就想講，其實咧成件事你喺度諗咧，咁不如諗啲咩戲啦咁。咁我當然咧就係會諗一啲好 memorable 嘅，即係我好記得嘅對白，或者角色，對白角色，總之我好記得嘅。咁好啦，咁我就有張紙仔就抄低咯。跟住我抄完之後，我咦唔係好對路喎，呢個都唔係好開心嘅咁，我唔知點解啊嚇。跟住咧就有啲就覺得咦喂唔係好對路喎，唔係愛情片嚟嘅，即係自己覺得啊嚇，唔知點解我覺得唔夠冧，好啦，即係只係揀咗啲好型嘅角色出嚟咁樣。咁好啦，跟住咧就覺得一定要揀翻啲愛情片啦。咁揀完之後，咦都唔係大團圓結局嘅，唔得。飛咁樣，跟住有啲就係好似大團圓結局，但係個男主角死咗嘅，唔得，都係飛咁樣。你要揀喜劇啦咁。咁冇錯，我最嬲尾我係揀咗 rom-com 嘅，因為即係 romantic comedy。我最嬲尾因為咁嘅篩選嘅方法咧，我就揀咗一個係啦，就係浪漫愛情喜劇咁樣。係。咁而嗰件事邊個啊？係咩？咁我講先啦，就係咧，我覺得咧呢個男主角啦，其實我之前咧靜靜雞係有喺個 group 度 share 過呢套戲嘅，我唔知你哋大家記唔記得？哇！我真係覺得係最低即係最被低估嘅一套愛情喜劇，亦都係最被低估嘅一個荷里活男主角。我覺得超中意佢，佢就係 Jack Black。係啦，我都好中意佢。沒有之一，佢係基本上最勁嘅一套戲。我覺得就係 The Holiday 嗰度 The Holiday 就係應該係咩愛情咩急轉彎啊定唔知？我唔記得中文名我真係唔識啊。係愛情無限期啊定唔知愛情咩唔記得咗啦。我而家炒翻先，等等先。愛情換間屋㗎嘛係咪 The Holiday 愛情沒有假期嚇。係啊，換屋㗎嘛，一個係美國，一個係英國咁樣。係啊，因為個英國口音已經係好國啦嘛，係咪？咁啊，我想講咧，呢套戲真係好冇陰功啊！如果我再諗翻，即係暴露年齡系列啦，已經20年前㗎啦，撞鬼！我都未出聲。You first。係啊，咁耐。我揀嗰套仲舊啊。都20年。嚇，你係咩啊？我揀嗰套就。可能唔係大家會即時諗起嘅聖誕電影，但係呢套咧就係 Edward Scissorhands。嚇，讀緊小學嘅喎，Carmen。唔係，
萬聖節電影咁大學滯。嗰陣睇嘅，大學嘅咩？嗯，1990年啊，哦係咩？喂，你同我同一個 taste 喎，品味相近係喎。啊男主角我都係 Johnny 又 Depp，係佢啊不過我揀嗰套咧就仲舊，就係咧Who's Eating Gilbert Grape 啊？大家有冇睇過？佢仲係一個冇啊靚仔啊！ 93年啊！佢嗰陣得13、14歲啫嘛，好似唔係拍套嗰個係 Leonardo DiCaprio。Leonardo DiCaprio 同阿 Johnny Depp 咧就飾演兩兄咩嚟弟。嘅？等我 Google 係下先。我記得係啦 Leonardo，我唔記得 Johnny 係 Depp。啦，因為我係最近就喺某平台上見到要睇，咁就即刻睇翻，係就當年嗰啲感覺翻晒嚟。因為當年咧其實淨係睇到 Johnny Depp 嘅就低，即係因為佢太靚，覺得唔係好知套戲。我真係靚到冇得頂。係啊，係。佢後生真係靚到冇得頂。你有冇睇直髮啊我最中意嗰套戲？我睇 Ed Wood 啊，《大樂傳》。 Wood 有聽過，有睇，有唔記得，但係唔係好記得劇情。哇，好靚仔，靚到爆，最靚仔嗰 Johnny 陣 Depp 啊時，我覺得。係同埋 Arizona Dream，佢呢兩套戲係最靚仔。哦，佢嗰陣時係應該係真係廿零佢後生初出道嗰啲係咪？係好靚，係。係我哋唔好搭住 Karen，你嗰套係咩啊？你應該後啲世紀啦，係嘛？坐第一後我其實咧睇完個 topic 之後，後尾咧我知道你哋冇人會揀呢一個 option，所以我哋揀呢啲唔同嘅。我睇過睇。中意，其實我係中意港產片嘅人嚟嘅。係哦，我都中意咁咧個主角我中意咧就係 always 都係梁朝偉。哦，咁咧其實香港港產係戲嗰套其實係個地下鐵，係個台灣戲。幾迷啊！即係我細個嗰陣時有一時期咧係好迷幾迷，即係出好多本書啊，買晒㗎嘛。咁跟住後尾佢就出咗一套戲叫做《地下鐵》。咁其實佢唔係一個傳統嘅大家聖誕節會睇嘅戲之一。咁但係其實佢個故事裡面其實當中有一啲聖誕節嘅情節咯。就係咁樣啫。咁但係因為個題目係話你最冧冧嘅男主角啊嘛。咁我唔理㗎啦。咁我就揀套我就中意梁朝偉係啦。咁跟住我覺得呢個幾好咁樣，又有啲有少少關肥仔，肥仔都可以啱你冧冧㗎嘛。係啊，肥仔我最中意佢嗰套，當年第一套睇佢就係《School of Rock》，覺得佢好正，係超正。但係你覺得佢吸引係咩啊？係外表啊，定係佢個角色裏邊？其實咧，我想講呢個 process 點解咁 heavy 咧？唔係 heavy，即係對於我嚟講咁嚴肅咧，係一件大件事咧，就係其實我因為睇呢套戲咧，我 go through 翻我以前細個咁多個戀愛啊，即係我因為點解我咁嬲？我咪曾經有一個男朋友，我係咁嘅情況嘅咧，咁咁有啲係，有啲唔係咁樣啦，即係我就覺得，但係其實係會咁樣代入咗落去。你唔覺得最正嘅電影角色，即係電影男主角，其實係女觀眾會代入揾翻當年嘅戀愛嘅感覺咩？無論你係單戀啦，定係啲咩，即係真係熱戀啦，定係咯，都係會咁樣睇噶嘛？唔係咁咩？都係，仲要係當時周圍可能廿零歲後生嘅時候，一定係有啲傷春悲秋嘅，一定就好容易代入咗。係啦，一定係代入咗。哎呀，我係女主角，哎呀，男主角點點，所以就零舍好睇咯。係睇戲、睇書、聽歌都係咁啦，都係咁。係啦，我想講我炒插先，我炒插先，因為咧，我覺得咧，我中意 Jack Black 咧，唔係我諗翻當年嘅感覺，而係我覺得我做咗咁多年人，OK，都一把年紀，咁我睇過咁多戲，我嘅經歷咗咁多換味個人生，我最想要一個男肥仔，我伴你，係肥仔。唔係，即係，唉，其實我之前已經不停俾人話我中意食啲油嘢㗎啦，咁我已經戒咗嘅 ，OK，戒咗油，唔食咁油，但係我咁中意佢係，我覺得伴侶係要帶俾我開心嘅，係，即係我係好期待，我好中意同一個人一齊嘅時候咧，我係笑到肚痛，即係笑到肚痛啦，然後即係覺得個肚會抽筋咧，嗰個感覺咧，我係好中意。有冇試過喺現實生活識得啲人咧，係真係同最好嘅朋友老死啊、死黨啊，一個男仔而又成咗親嘅咧，即係做咗伴侶嘅咧？有冇呢啲真實例子啊？大家邊個？因為喺戲裏邊啊，其實佢同阿女主角，我記得係好朋友嚟嘅啫嘛，初初。
然之後先係慢慢即係個女主角先接受佢，先發現身邊有呢個即係令佢咁開懷大笑啊，好開心嘅人，先至可以考慮，咦，可以原來變為伴侶嘅喎。嗱，我以為我曾經都以為你講緊嗰樣嘢，所以咧我頭先咧噏聲再睇多次套戲，咁咧原來唔係㗎，原來唔係嘅，一早已經有晒佈局㗎啦。佢哋第一次見面啦，咁已經阿 Jack Black 已經講話，而家喺佢哋嗰個天氣咧就有嗰個咩 breeze。咁佢話喺呢個 breeze 入邊咧，即係有呢個好颶風啊，唔係有個吹緊個某個風，喺呢個風下邊咧，其實 anything can happen， 任何嘢都會發生。所以已經係陷咗入去㗎啦。迷信啦！都啱嘅，睇戲應該要投入呢啲嘢。係啊，咁我再睇一次我就要講翻㗎啦嘛，係咪先？係咁樣。聖誕電影又真係幾好睇嘅呢套。係啊，好開心嘅。係我好中靚啊 Jude Law 靚，但係 Jude Law 咧就係真係好 common 㗎嘛，個都會我要揀個靚仔嘅咯，我係要揀個肥嘅，你知我個人係咁樣啊嘛，我係要揀個係嘛？另類嘅，係揀啲另類嘅，冇人會揀嘅，覺得哇咁啊你都揀嘅咁樣，係啊，咁咪但係我覺得開心笑係一個福氣嚟㗎，即係仲可以去笑啦，係啊，即係因為你知啦，即係大家都有相當同即係男朋友啊、老公啊鬧交個經驗㗎啦，係咪？即係你諗下上一次笑到肚痛係咩情況咧？咁我又覺得咦都〜真係好難得咁樣，呢樣咧我就睇到其實好有中西文化嘅分別，即係我記得當年咧睇英文報紙嗰啲 classify， 即係想揾男朋友女朋友嗰啲咧，通常都要有一個都會列出就係要有幽默感嘅。但係咧，你譬如同即係香港朋友傾。想揾咩男朋友，好少會將有幽默感列為其中一個重要條件㗎。我覺得少3樣嘢，當年通常唔會㗎嘛。但係你睇親呢啲 classify 咧，都係話要有 sense of humour 嘅。有啲咁樣嘅嘢㗎，原來以前有咩啊 classify 定係咩啊？定係喺報紙度登類嘅香港 magazine 有咯，係啊，香港 magazine man for man，man for woman，woman for woman，woman for man，期都有㗎。冇相睇啲咁 high class 嘅報紙，因為我淨係睇 Yes Magazine 咁樣。咩香港 magazine 唔使俾錢㗎，你攞就得㗎啦。點啊？通常喺餐廳攞嚟睇嘅啫嘛，等緊人嗰陣就睇咯。冇錯，係真係會有人回覆，真係會有人成親咁樣。有㗎，嗱，冇相嘅，靠文字嘅。過㗎。點？我有當年咧就係睇得多啦，咁跟住咧嗰陣又未有男朋友啊嘛，咁樣不如試下啦，咁係有登過嘅，咁跟住約咗一個鬼佬出嚟食飯，跟住唔夾，跟住就冇下文咯，跟住我就冇再登咯，但係有試過。但係你登咗有幾多個人有回應俾你啊？一個。跟住就即刻約出嚟，跟住但係你個成功率都係100%喎，得一個你就約咗出嚟，可以咁講。係喎，出咗嚟飲嘢，跟住飲完之後唔啱傾，跟住就冇下文咯。咁你當時係寫咩啊？即係話要有係咪寫咩要條件乜嘢咁樣嗰啲啊？係啊，要寫。你寫咩啊？記得啦，幽默感有冇啊？差唔多30年前嘅事咧，我真係唔係好記得啦。但係類似都係睇人哋寫咩我就寫類似嘅咯。哦，咁都係你自己有問題啦，係嘛？如果係咁，係當然啦。你個 creative writing 比較差，賴。當然係我嘅問題啦。唉，笑死啊！係啊。好，第二個，快啲講，我好想聽你哋講最冧冧嘅角色，點解中意？Gilbert Grape 嗰時睇嗰套戲咧，就心眼係由頭到尾唔知套戲發生咩事，就係跟住Johnny Depp 嘅啫。咁而家睇翻咧，就先至即係知道佢其實係有演技嘅咯，即係佢20幾歲剛出道嘅時候。係睇樣嘅啫，之前睇人哋個樣，同埋睇人哋嘅肉體。而家絕對係幾廿年之後係啊，先至識得欣賞翻佢啲演技咯。即係因為之後咁多年之後咧，其實睇翻佢做譬如最出名嘅就係
Pirate of Caribbean 嗰啲系列，即係佢做佢叫咩話？嗰個船長叫做 Jack 係嘛？Jack 係啊。咁其實嗰個角色係好唔同㗎。咁其實佢係真係有演技，只不過即係可能太靚啊，太靚，然之後咧就大家等於 Brad Pitt，但係佢太靚啦，佢做乜咧？大家都係望住佢個樣，有冇人覺得佢唔靚㗎？冇啊，靚到爆啊！F1，我真係覺得我想學賽車啊，因為佢。我當年初，但係睇得多咧，睇多幾年之後就發覺佢靚，但係好似唔係好聰明咁啊！靚得有人靚，有人醒。得個樣。有冇睇過？又係好90年代一套戲，佢主演嘅就叫做佢係Fly Fishing 嘅，同佢個兄弟同埋爸爸成日喺嗰個美國中部嗰啲河嗰度咧，成日揈，然之後就咁樣係啦。嗰套戲咧就叫做我要睇翻先，《A River Runs Through It》。係 A River Runs Through It， 冇睇過，香港都應該有上過。咁佢又係同阿 Johnny Depp 一個格局嘅，直髮披肩，然後即係眼神都就真係殺死人嘅，每個 frame 都有飛飛住。我又係睇樣嘅啫，成套戲。我估唔到你個人咁 shallow，好膚淺，但係真係大家應該要睇一睇佢個樣，好靚。當年嘅 Brad Pitt，而家可能就成熟啲啦，係咪啊？有冇演技開始真係好中意啊！佢方面真係好勁，老味邊個話？跣住出街啊！我覺得見到佢真係。不過你哋揀聖誕節睇咩戲嘅時候咧，其實你哋係咪不知不覺之中心裏面都有啲嘅 criteria？ 即係譬如我咁 feel 到周游就係要靚仔啦，係咁係啦，咁可能 Carmen 就要睇下嗰套戲會唔會有啲咩內涵啦咁樣。我就諗住邊？你哋有啲咩 criteria？但係我呢幾年咧，年年聖誕都睇一套戲，大家一定有睇過《Love Actually》。哦，有，係經典，係經典，即係嗰個舉牌，係啦，經典，真係好開心嘅，係好開心嘅一套戲，都好有聖誕氣氛，我每年都攞翻嚟睇。但係我又唔係一定睇佢，我每年一定會睇《Home Alone》咯。我覺得真係好。呢套都係，呢套都係非常經典。呢個好有回憶啊！細細睇到大嘅咯，1、2、3睇晒係嘛？係啊，你知道佢講咩嘅，但係你就會攞翻出嚟睇咯。喂，我哋如果你講啦，《Home Alone》啦，我當年《Home Alone 3》嘅時候咧，即係讀緊中學啦，咁咧我係曾經唔知點樣輾轉咧，就識咗一個唔係筆友嘅電話友啊，就同一間中學嘅。佢哋話係校草，咁就不停講電話。嗰時好興噶嘛，即係傾電話就係傾電話，即係未見過嘅。係咁啲人就可能俾嗰張相我睇，咁我就大概覺得咦都幾靚仔，但係嗰啲等先，呢個又係咩玩法？即係你想識一個人，你就寫個電話號碼，跟住派啲卡出去咁樣。係啲朋友嘅朋友咁樣介紹，就話你就應該同佢會做到好朋友㗎啦。佢係校草嚟嘅咁樣。咁但係你譬如拿張相。打電話嗰時一定冇樣見啦，冇見過。但係之前咧，接你電話之前，佢知唔知你樣㗎？知唔知你咩班㗎？我唔知，但我見過佢個樣嘅。OK，即係我有個朋友，佢就會話：我介紹你識我哋嗰個校草啊咁我就望咗個 photo 有8個人，然後張3R 相入邊有8個人嗰啲冇放大嗰啲啦。3R 相咁跟住就唔知我唔記得我打電話俾佢先定佢打俾我先嘅。OK，咁就可能個禮拜都會傾偈，每次傾3個鐘咁講下讀書咁樣嘅。哇！我覺得我哋不如轉 topic 啦，叫兒時精友大學生。我係有呢啲嘅。咁我想講啦，我第一次見呢個男仔咧就係睇《Home Alone 3》。同佢一齊去睇㗎嘛。係啊，睇到喊。有冇個心卜卜跳啊一路？我冇啊，因為我真係好中意睇《Home Alone》，咁最後尾阿媽揾翻個仔，咁梗係喊啦，係咪？咁咪喊都唔知㗎，其實。咁佢有冇俾紙巾你啊？我唔記得，但我記得我係着得幾靚嘅嗰陣時。係大學。咁你後尾有冇其他發展啊？淨係睇咗嗰場戲之後，冇㗎，冇㗎呢啲。哦，OK。咁唔怪得你繼續傾電話，你已經 feel 到。繼續，即係我哋而家冇講嘢，睇完套戲翻去再傾電話先。好得意啊！咁都得嘅。你唔會㗎 Karen。
冇你冇呢啲嘅咩細個好乖㗎。你個顯血冇咩？我而家冇精有冇幾講電話話俾你聽。我細個乖過，大個咗好大個先至出嚟開始玩嗰啲交友 app 㗎咋。冇啦，交友 app 之前我係唔識啲任何方法徵友，冇試過徵友。OK，我當年太過 desperate 啦，所以索性登報。係咁成日期都見到咁多人登，咁啊自己又冇男朋友，咁又識唔到喎，咁啊試下咯，冇所謂嘅。我想問咧嗰陣時，佢哋覆你係點樣覆㗎？call 手提電話定係 email 㗎？唔記得咗。寄信，我唔係好記唔係得嘛㗎，好似冇得，好似唔係直接嘅，要 through 翻個報館佢嘅係嘛？係啊，要 through 翻報館嘅，因為佢唔俾你直接登電話嘅，好似。哦，OK，係啊我大約記得係咁啦，因為笑死係啦。咁個報館又點通知你咧？報館就有我聯絡電話噶嘛，哦，即係佢打電話話俾你聽有人。Carmen，你上次你舊年係咁啦，你舊年登真係唔好記得啊中意人。係咯，啲落豬食好得意嗬。係啊，唔係好記得啦，類似係咁咯，類似係報館即係通你可能知翻打電話，譬如你。我睇到嗰個精友廣告，我想約阿 Paul 啊咁，即係好似科技咁覆台啊，覆台係咪？ 10487咁樣，係當類似覆台咁，我唔係好記得啦，好似係咁啦，大概啦。係。如果有得同意嘅。學仔當年登過精友 HK 咩先精友廣告，唔該話我哋知啊，睇下我有冇講錯。好似一般嘅報紙都有嘅，係咪以前？即係啲普通報紙咧，冇 Hong Kong Magazine 咁絕，真係咁多啱㗎，晒。係啊，因為嗰本嘢咧，其實完全係俾你 hang out 嗰陣時，同埋係英文嘅，係咪係英文嗰啲全英文版本高尚嚟嘅？啲係啦，咁就覺得冇咁容易識壞人。你以為係咪？你以為？我唔知我冇試過。同埋當年因為點解咧？點啊我會試咧，就係因為估到我身邊都冇人會登呢啲精友睇份廣報告，紙就唔會即係尷尬咯，暴露身份唔會係啊，唔會暴露唔身份，會遇到熟人係嘛？係啦，冇不過錯，係，我想講咧，啲 dating 係 app 係咧，我真係嗰時以前係會有僆，喂，你過嚟睇下，我咧就 post 咗上呢個 app 度，跟住我見到另外個 teammate 都有 post 喎，佢結咗婚㗎喎，咁樣，我話係咪真㗎？我哋抄翻出嚟睇，咦，我揾唔翻喎，你都唔知係咪假嘅？但係當年做呢啲嘢唔使 po 相㗎。係咯，冇相㗎，齋係 Hong Kong 字 Magazine 㗎咋，就冇齋字嘅啫嘛。齋真係好文藝喎，係睇下嗰個係人啊文采係佢要英文寫嘅啊嘢，係你啱係啱 feel。係啊所以 Carmen 咪有一個人咯。有一個人係有一個人。好唔得意啊係，等陣先，先鋒啊我係有你都係兩個啊，原來我依家記得哇，係啊，恭喜你啊！有兩個啊。咁咧有冇仲有一個見第二個好搞笑嘅，我嚟睇下先。第二個咧係一個當年大我都若干嘅，但係一個喺Microsoft 香港 office 高層嘅人嚟嘅。邊個嚟㗎？我客嚟㗎哇，好喎。勁啊！唔識㗎。 Microsoft 係我客嚟㗎喎，我可係啊，能知我唔㗎喎。記係啊。嗱，真係唔記得個名，因為嗰個又係食咗一次飯唔係好對路。哦，你覺得佢唔係好對路？係你覺得佢唔對路定我覺得係點樣啊？佢唔係好對路，因為當年覺得佢太老啊。哦，人哋本來就係 APEC 嘅 chairman 嚟嘅，其實你再同佢買爛佢轉頭結咗婚之後，兩個月太後生唔識食。佢就會死咗㗎啦，跟住你就可以承繼佢過億嘅身家，所以就走寶咯。咁要揾真所以依家愛啊咁窮。但係你都幾高質㗎喎，你吸引嗰啲都好似聽落。另外嗰個好普通嘅啫， expatriate 嚟嘅全部係係，唔係同埋可能咧，因為即係登嗰個同埋睇嗰個咧，都係有啲 desperate 㗎啦。即係你如果喺正常嘅社交渠道識到人咧，就唔使睇精友廣告嘅。所以其實係 desperate 遇上 desperate，明白。係，所以係。喂，但係我哋頭先講嗰啲戲全部都係洋人喎，點解係 Karen 就話有梁朝偉咧？其實係梁朝偉真係好靚仔嘅。可唔可以講晒嗰啲戲先至再揈出嚟啊？周遊哥。好啊，我講咗兩套咯喎，已經。我講咗一個 Johnny Depp 嘅啦，第二套咧就係阿 Brad Pitt 嘅啦。兩個咧我都係俾佢哋嘅外貌咧，即係純粹係真係喂 Karen 講完未先？
外貌吸引嘅啫。我冇貨㗎啦，你哋繼續啊。講晒㗎啦。冇，其實我覺得完晒其他嗰啲都係好邊大路有你揀嗰啲咯梁朝偉？你講咗揀咩戲啦咩？地下鐵啊嘛，地下地下鐵鐵啊，哦，女主同埋角係咩啊？有冇啲咩女主角係楊特別原因？千嬅咯，當年。咁點我唔解諗我唔係為咗個女主角睇佢嘅。我就根本就唔關個劇情事係嘛？你哋想講？其實咧，頭先我問咗你哋問題，你冇人理我。其實我聖誕節你哋點樣揀戲？有咩 criteria？其實我好簡單嘅啫。第一，我係睇嗰套戲一定係 happy ending 嘅，即係有啲開心嘢。咁我有啲希望啊嘛，對於下一年。跟住就係我唔會睇個劇情有幾深奧嘅，即係我會睇個卡士，睇下有冇我中意嘅演員。即係我中意個演員嘅話咧，我就唔理㗎啦，佢做咩我都中意㗎啦咁樣。咁所以地下鐵我揀呢套戲係因為第一我中意幾米，我好迷幾米。嗰套戲講咩嘅啫？其實就係講佢有兩個故事線嘅，另一個我已經唔記得啦，我就係記得梁朝偉同楊千嬅嗰段，就係講話楊千嬅本身係盲人，咁跟住咧因緣巧合之下，佢就遇到梁朝偉。咁梁朝偉咧，唔知點解因緣巧合之下咧，佢識之後，佢就自己都有一段時間盲咗，咁佢就體驗到成為一個盲人嘅生活係點。兩個都盲嘅，唔係，但係後尾係 OK 嘅，後尾係好嘅 ending，都係成件事喺地下鐵發生嘅。係其實呢個就係幾米個故事線啊！佢呢本書佢呢個故事嘅故事線嚟嘅。哇！咁就揾真人演出嚟咁樣咯。我就覺得，但係你唔好再問我 detail 係咩，我已經唔記得。有一套最勁、最出名，幾米有一套最出名嘅係向左走向右走啊嘛。梁詠琪。梁詠琪加金城武啊嘛。你嗰套全部都靚仔。金城武。我想講咧，金城武另外一套戲咧，其實就係我本來就諗住講嘅，但係講下咧，我就抌咗呢個 option。咁嗰套係咩戲咧？我就講即係講翻套係咩戲啦？就心動啊！當年張艾嘉導演寫嗰套，你記唔記得有套咁？我記得呢套戲，我唔記得。我冇記得套戲講咩，我記得個名。好快咁講個劇情出嚟，應該有睇過嘅。咁咧就張艾嘉就當年係梁詠琪咧就同有個姊妹嘅，有個姊妹，姊妹就係莫文蔚，咁咧就兩個係老死嚟嘅，咁然後咧同時間就暗戀金城武，咁而金城武咧就同咗梁詠琪拍拖好短就分咗手啦，即係唔知若干，即係永遠呢啲都係你拍完拖之後就唔知點解會無端端散咗，咁但係大家都好愛咁樣噶嘛。咁然後咧，最嬲尾咧就顯犬之後咧，就係輾轉之後咧，就係金城武就同莫文蔚結咗婚。咁然後咧就莫文蔚死咗之後，咁然後咧梁詠琪先至發現咧，原來莫文蔚咧係中意佢嘅，因為莫文蔚係 lesbian 嚟嘅。咁唔知點樣揀金城武，因為大家都係哀悼緊對梁詠琪嗰個愛情咁先算。好啦，咁啊唔好講呢啲咁樣點嚟點去嗰啲咁啊舊式嘅。點解你 ban 咗後尾？因為我覺得太悲慘啊！即係我唔想翻去就我咧最中意嗰套戲咧就係咧原來最撈尾咧個女人係食谷種嘅，係有個男人就喊嘅。咁點解咧？其實我就暗揀咧，我就覺得真係好冧嘅，就係金城武同埋梁詠琪再聚翻若干年佢哋60歲嘅時候咧，咁然後咧就佢即係喺莫文蔚嗰個 funeral 咧，佢就送咗個盒俾梁詠琪。即係當年嘅梁詠琪，即係而家張艾嘉啦。咁佢就話你呢個咧，你搭飛機冇嘢無聊嘅時候咧，你攞嚟睇啦咁。咁真係上到飛機嘅時候咧，張艾嘉就拆開個盒，咁就原來發現有一沓相啊嘛。咁然後嗰沓相咧後邊咧，即係佢總之有張紙仔就寫，佢話呢啲咧係我想念你嘅日子，我將佢完全即係全部送翻俾你。咁啲相就全部就係個男仔就影個天空嘅相啊！咁啊 trace back 嗰部戲咧，就個男人成日放空就上天空，即係上去嗰個山，上去個屋頂唔係山頂，上去屋頂，然後影嘅天空嘅相咁樣咯。咁即係話其實呢個男人係過去嗰20年都係咁掛住佢喎。咁係咪好癲？好癲，但我真係覺得好凄涼。即係我唔想喺呢個 podcast 度鼓吹一啲咁嘅 case。係嘅，即係聖誕都係想睇開心戲嘅，我覺得大家都係想睇開心戲嘅。唔想。不過你講到呢個又 inspire 到我另一套我好中意嘅戲《玻璃之城》。
我唔記得又係好慘。張曼玉、玻璃之城係我記得係舒淇、陳可辛導演，係啊係啊，係啊，黎明舒淇。咁佢哋其實個故事唔係陳可辛，都係張婉婷同埋佢個老公，佢老公係羅啟銳。其實又係好 sad 嘅一套戲，但係好浪漫、好開心。係我記得其實一開始同最尾都係呢一對戀人啦。咁佢哋各自結咗婚，各自都有小朋友。佢哋嘅小朋友因為佢哋爸爸媽媽車禍裡面出咗事相遇，記唔記得啊？記得。佢哋就發現原來佢哋爸爸媽媽嘅戀情係幾咁凄美。最嬲尾係我記得灑骨灰嘅係。喺維多利亞一路煙花係啊！嗰陣時話元旦，我唔想睇煙花超慘，好慘，但係好凄美啊！係咪香港嗰啲愛情片都係咁慘嘅咧？講我想下。講外國有套最勁嘅，其實我都有諗過本來分享嘅，但係我又覺得慘到慘絕人寰，我又係唔會 share 嘅。嗰套就係Bridges of the Madison County。係啊，嗰套真係梅麗史翠普當年真係靚到啊！係啊，慘到咁，佢當年真係靚到咁一聲啊！邊個啊？梅麗史翠普咯。Karen 知唔知呢套戲係講咩㗎？麥迪就總之呢一個女人可能嫁咗俾一個 boring 嘅老公。OK，我諗而家喺度講，可能有啲同學仔有啲。即係可能隔離屋企嗰個阿姐有同感，係有同感。即係嫁咗個好 boring 嘅老公，好 stable。咁然後有一日咧，咁佢個老公同埋嗰兩對即係仔女咧，就唔知去咗個咩 concert 定唔知探外母定唔知咩嗰啲咁樣啦。咁佢就留咗喺屋企。咁然後咧，突然間咁留喺屋企，諗住自己有翻啲 breathing space，which 你知女人係好成日想好有同感啦。Me time。點知突然間有個男人問路。嗰個就係跌落嚟，就係 Clint Eastwood 喺路過嘅 Clint Eastwood 羅伯列福啊，唔係嗰個就係 Eastwood 啊，係嘛？係羅伯列福喎，Clint Eastwood，我諗係嘅，因為應該係冇咁靚仔嘅，我而家係啦，冇咁靚仔嘅。佢就係一個問路嘅人，佢就係 National Geographic 嘅 photographer，就類似問路就話要影個麥迪遜之橋啊咁然後咧阿梅麗史翠普就話我帶你去啦咁總之就下山1萬字，就嗰晚佢哋就撻着啦，於是就喺呢個阿師奶嘅心靈入邊有少少風波。咁就然後咧就覺得真係好愛好愛好愛咁，然後咧Clint Eastwood 咧就係真係諗住等佢接佢走嘅。咁然後咧梅麗史翠普就冇走，留翻喺度，直至到咩咧就係其實係阿 Clint Eastwood 已經死咗啦，然後梅麗史翠普都死埋，咁佢留低個 diary，佢啲仔女就係發現原來佢阿媽係咁樣。我有睇過啊！你咁樣講，我記得呢個情節啦。係啊，又係我覺得好心酸啊！都係啲仔女發現爸爸媽媽嗰啲浪漫事咧，秘密係啊，藏咗一生嘅秘密。係啊，哇！我唔想有呢秘密。跟住如果你講起 Christmas movie， 我仲有一套嘅，但可能就話兩個女仔佢哋 exchange homes。係咯，咪講呢套咯。跟住就各自先去講嗰套咯。唔好意思，我頭先可能冇留意。係啊，係好睇呢套都。因為咧，我覺得聖誕節揀戲咧，其中一樣嘢就係可以發夢咯。即係點解我會做邊個啊？你想做邊個啊 ？Happy ending 咁，你咪揀啲乜嘢？我想做邊個？裏邊有兩個啊嘛，一個係Kate Winslet， 佢就英國人，跟住佢去咗美國住嗰間大屋，嗰間大屋就係嗰個女主角叫做唔記得啦已經，我就係記得啲演員本身。係啦，佢間大屋嚟嘅，總之咁佢就好開心啊嘛。Cameron 係 Cameron Diaz。其實咧，我自己有諗過呢樣嘢嘅，但我冇做過啫。因為前嗰幾年咧係好興Couch surfing 換屋。係。我有諗過去一個 holiday，可能揀啲咁樣，後尾就我怕安全原因，所以就冇做到。但我覺得其實係類似嘅 idea 咯，即係以前就呢套戲啦。咁但係其實現代係可以經過呢樣嘢去實現呢個夢想嘅。如果你真係想做嘅話，係，但後尾我就冇做到。但我覺得如果真係可以做到呢樣嘢都幾好喎，即係會突然間好似換咗一個地方
你接觸一啲新嘅嘢，可能突然間就有個新嘅人生、新嘅跑道可以出嚟。係啊，所以呢啲戲一定要係聖誕睇，因為咧到新年咧就原來夢醒啦。原來其實可能都要我啦，要計劃啦，係啦，要寫翻嗰抽嘢出嚟。係啦，我要從頭開始重新做人。如果你喺美國問人咧，聖誕電影有邊套經典咧？其實好多人會揀 Die Hard 嘅。都係聖誕係啊，好多人揀喺聖誕情節裏邊嘅聖誕，唔係最冧冧男主角都係唔係最冧冧男主角 Holly 咁樣，你都要打電話 Holly。我諗我睇20-30次走唔甩，係睇超多次，1、2、3都係各20-30次應該係。其實你哋係咪仲係而家聖誕節都會好經常係睇戲係？我會啊，係咯，聖誕節喺屋企匿埋睇戲。係啊，交晒功課就開波㗎啦。我同埋依家年 Netflix 嗰啲都出，起碼有1-2套，已經11月尾就開始出嚟㗎啦。係，最近有啲咩你都未到聖誕。今年我睇唔到有咩喎，好似今年好似冇乜好嘅。之前有幾年我覺得係有啲卡通嗰啲都幾好睇嘅，聖誕卡通。今年就其實嗰啲 Wallace and Gromit 嗰啲咧，即係都有啲呢啲係嘛，或者即係卡通片其實仲 sweet 啊，因為一定係即係開心啊、溫情啊，係即係千祈唔好揀嗰啲悲嗰啲。早幾年有一套 Netflix 嘅卡通叫做講聖誕老人嘅，咁但係型型地嘅，我唔係好記得叫咩名，都睇下查唔查得翻先。我今年有一紮韓國同埋日本嘅 TV series， 我要刨咗佢咯。係聖誕推出嘅。我想有朋友要我睇翻呢個 My Mister 韓國嗰套，即係之前冇聽過。之前都出名㗎。其實就講緊嗰個男主角咧，就係應該係即係兩個同病相憐喺韓國類似中低層俾人欺，即係俾社會制度欺壓嘅人，即係大家都互相即係大家嘅 vulnerability 都谷晒出嚟，然後就互相依傍，但係又冇咩，我估應該冇咩嘢發生嘅。一套戲咯，咁跟住另外一套我好想睇就係記咗添，嗰套日本戲叫咩？你講起日本戲、日本劇，我最近即係上一輪揾到《東京愛的故事》。經典係嘛？經典。咁啊又報翻，哇！即係10幾歲嗰啲感覺翻嚟。70幾歲咁樣。係啦，即係因為其實係裏邊咧，即係好鬼老土啲咩劇情，即係四角戀愛，然之後我又中意你，我又唔表達，跟住你又唔等我，跟住去咗第二個咁樣，好煩啊！個個都好黐立㗎嘛，嗰陣時係嘛？係啊。咁但係睇翻佢哋嗰啲着啲衫啊，東京嘅落雪啊，又有聖誕節嘅情節嘅。但我反而最想睇翻咧，就其實柴門文嗰陣時嗰啲漫畫咧，最打動我咧，就當然東京愛的故事我都中意啦，但係我係好中意愛情白皮書。慘到咧，中山美穗啊，係咩？愛情白皮書係中山美穗咩？係嘛？我唔記得，我唔知啊。係啊，我唔係，好似唔係喎。係咪撈亂咗咧？係咪啊？等我睇下先 search 下先。search 下先。港產而家好似已經冇乜人睇，而家好似已經冇乜人睇日本劇，去晒睇韓劇㗎嘛依家。係咯，唔係日本劇都有嘅，少啦。佢少啲啫，但係如果你木村拓哉出一套出嚟，亦都係大家跑晒嘅。即係之前好多電視劇都係好好睇嘅，係即係當然即係已經係若干年前啦。即係譬如《鹿王》嗰啲，我覺得係好好睇。咁聖誕港產片咧，而家仲有冇啲大嘅製作？其實好少㗎，係最多係做新年嘅就係佢哋通常都係佢哋target係新年戲，係啊。咁你哋仲有啲咩戲？你哋呢個 Christmas 要睇嘅？我冇選擇㗎，我知道我一定睇卡通㗎。因為阿仔係咪咧？同佢一齊睇。我24小時都係睇卡通。Grinch 啦，我其實中意睇 The Grinch Who Stole Christmas。我冇睇過。我一集睇，我都有睇，係都幾好睇嘅其實。係啊，我都覺得幾好睇。你講起卡通片咧，我哋係即係同屋企人一齊抄戲嘅時候咧，即係太多選擇咧，就選擇困難症嘅。咁跟住咧就因為聖誕咧就瑞典嗰啲官方嗰啲平台咧就擺咗啲卡通片啊或者聖誕戲，即係最傳統嗰啲咧。
咁反而睇翻嗰啲喎，即係我啲女細個時候睇嘅卡通片，啲聖誕咁樣，咁我攞出嚟睇，發覺嗰個好大嘅分別咧，就係好慢，然後有一把聲咧就係講個故事做嗰個描述者，然之後就冇對白嘅。咁跟住咧，我老公就佢細個都有睇嗰啲，因為係其實係50年代嘅，咁而家每個年聖誕就攞翻出嚟俾小朋友睇。咁我係啦，即係我老公咧同我女一齊睇，但係大家都會 enjoy 喎，我都會 enjoy 喎。因為咧發覺哇好靜啊，好舒服啊，啲動作好慢啊，裏邊嘅動物啊好善良啊，啲人啊行得慢啊，成日寫笑，好簡單嘅世界，好舒服。而家嗰啲卡通片唔係咁噶嘛。另一套你講開慢呢啲咧舊嘅聖誕卡通，我就諗起 Charlie Brown Christmas。係啊，非常好睇。係啊，我冇睇過，我冇喎。佢嗰棵係豆靚咁細嘅聖誕樹。我啱啱睇翻咧，呢個愛情白皮書個女主角係石田光啊，唔係中山美穗，唔係中山美穗撈亂咯，向住雪嗰個。唔係嗰個，即係嗰個死咗啦，石田光未死。但係我想講石田光咧，佢個家姐細田百合子啊，哇靚到啊！即係同我哋差唔多年紀，我真係好想好似佢咁樣，真係好靚，大過我哋啦。咁而我想睇翻日本嗰套戲咧，就叫《今際之國》啊，即係 Alice in Borderland。其實我最撈尾個 season 係未睇，其實已經早咗出咗一輪㗎啦。係啊，咁要睇翻，好忙，所以咁啊聖誕節。我而家啱啱 search 緊石田百合子，你睇下，一定係咚一聲，真係大家都會中意嘅，我都幾肯定。好典型嘅日本嫻熟樣喎。係啊，好有氣質㗎。嫻熟，我一啲都冇嗰隻，係，但我就會努力嘅。即係由你啲女細個都係睇嗰邊嘅瑞典嘅卡通為主，傳統嘅，即係嗰個長邊嗰個 PP long stockings 咧，即係睇好多咯。皮嘅中文叫做，咁睇好多，跟住有好多人造嘅，即係唔係卡通嚟嘅，係電影嚟嘅。你有冇俾佢哋香港嗰啲或者係廣東話卡通片啊？佢哋咩反應啊？麥麥同埋叮當係啦，佢哋睇唔睇嘅？有冇興趣？睇啊！因為叮當其實係日本係即係對佢哋嚟講係好神奇噶嘛，即係瑞典或者北歐。我諗歐洲冇呢一類咁嘅科幻卡通片，係啦，好唔同嘅。係啊，啲眼咪淨擘大晒咯，覺得打開個傳送門去咗第二度嗰啲情節咧，係即係完全係未睇過。係，我有晒成 set 嘅叮當繪本 VCD 14集，係唔係繪本漫畫？哇！即係咪當然香港印出嚟，但係就係叮當咯，唔係哆啦 A 夢。我叮當係哇，應該好值錢嘅喎而家。我諗係第一個男朋友送嘅成 set 係梗係 keep 啦。我有書會見到揭開嘅時候就諗起第一嗰個男朋友。佢有寫嘢噶嘛？寫咗篇文俾我，寫咗喺上邊。哇！犀利啊，夠浪漫啊！係夠浪漫。係我揾翻早幾年Netflix 有套頭先講有套卡通講聖誕老人叫做 Claus 啊 Klaus 即係 Santa Claus 個 Claus 嗰套幾好睇㗎。係咪好啊？係啊！好，今年聖誕節考晒試，我一定會放咗癲咁樣喺度睇嘅。係啊，今年有冇咩人嚟？間屋住咗2年，第2年係啊，所以冇人嚟探訪。大家有咩慶祝啊？講開聖誕啦，睇戲嘅時候冇啊，聖誕新年我哋都冇乜特別，都係自己喺屋企。係。Karen 咧，我哋因為我同老公都係返大學工，所以就假期就長啲。開心嘅，所以。係啊，好啊！法國呢邊其實聖誕節都係24號嗰晚，平安夜嗰晚，成家人食飯咁樣嘅啫，跟住拆禮物咁樣咯。佢24號就拆㗎啦，唔使等到26號㗎。哦，好啊！仲要當住全部人嘅面拆咁樣咯，等嗌名跟住拆禮物咁樣。即係法國就最早喎。哦，最早拆我唔知喎。美國就聖誕正日拆嘅，25號係咪？意思係啊，我哋都係24號。係啦，你哋都係，即係可能歐洲都係，英國就係26號先拆噶嘛。咁有冇細路仔有冇玩嗰個咩聖誕老人？即係佢哋有冇話細個仲係相信有聖誕老人呢樣嘢？跟住你，因為如果你相信呢樣嘢咧，其實你係成家族喺24號食飯嗰晚，你係要大家配合演戲噶嘛。係啊。你哋有冇呢回事嘅咧？
啲女細個嘅時候有，即係要話哎呀夠鐘我要出去一陣先啊爸爸。咁然之後咧，其實就轉咗埋出去，然之後咧就着嗰套假嘅聖誕老人衫，然之後咧咁樣擺個面具，然之後就扮一袋，真係稱入嚟咯。即係跟住啲小朋友通常都話Papa，即係影得個樣，但係得啖笑咯，有派禮物咯。咁我記得嗰陣時嘅做法咧，就係我個老公去咗隔離屋嗰個咧就嚟我哋，咁即係起碼個樣係唔同嘅。changing partner 係咯，我頭先就係想問。咁見到自己爸爸黐個鬚啫，都係自己爸爸嚟㗎嘛？係啦，實認到啦。隔離嗰個爸爸嚟嘅呢個咁，你幾好玩喎！聖誕節可以換膚，係啊，幾開心嘅。我想問，會唔會唔翻屋企？即係我會唔好翻屋企，聽日先翻去啊，得唔得？係咯，要半夜派禮物㗎嘛。我哋瑞典咧就係24號嘅晏晝3點鐘，一個好奇怪嘅晏晝，唔睬人哋，未同你講。係啊，啲小朋友瞓啊嘛，係啊，聽搞完要搞嘅嘢，係啊，唔係講笑啫，唔好咬咁耐啊！我咪污蔑你 ，OK， 好啊，係咯，我真冇乜特別嘅計劃慶祝咯，但係真係好自然就會聚埋一齊食啲好嘅嘢啊，咁樣睇套戲啊，揾個藉口飲啊，同埋食好多朱古力，係，希望會發現一啲舊嘅戲啦。舊嘅好戲咧，反而有興趣。好多喎，舊嘅好戲，我睇親啲。你如果一 Google Best Christmas Movie 大把。你講 Die Hard真係幾好，即係啲動作片揾翻嚟睇。你睇晒睇完一套就要2、3、4咁，係啦。係啊，同教父一樣，你一路碌噶嘛，嗰度一睇晒3集教父就10個鐘。而家唔得啦，要分3個日睇啦，係嘛？係啊，可能分9日睇。好啦，差唔多啦，我覺得我哋可以 close 晒，祝大家聖誕快樂啦，新年進步，好啦 ，Merry Christmas，Merry Christmas，Happy New Year。好啦，中意我哋就 follow 我哋啦，我哋 social media handle 係 Flo Women's Club，咁我哋下次再見，拜拜，拜拜，拜。